係咪木村啊？立生，立生，乜係你啊，立生？做咩容易嚟？立生，你咪同我林妹妹去睇戲嘅咩？屋企發生咁多嘢啊，仲邊有心情拍拖啫？想早啲翻嚟睇下點啊嘛！而家有冇消息啊？一啲消息都冇啊，都唔知點啊！係啦，海啊！嚇？你有冇 call 到木村啫？ call 咗幾次㗎啦，姑。咁佢係咪收唔到 call 啊？容姨啊，你成日揾阿木村做咩啫？佢識得電視台啲人啊嘛，我想佢介紹我上電視，呼籲下咯喎，叫阿子豪唔好傷害阿敏咯。啊，係喎，揾多啲人上電視台呼籲下，俾唔到壓力，都俾啲影響力佢哋啊嘛。你估河不賑災咩？人多就得㗎啦。如果有用嘅，一個去呼籲都夠啦。咁係咯，咁揾邊個去呼籲好呢？子豪最中意邊個咪揾邊個咯。咁啊，梗係敏姐姐啦。不過而家敏姐姐又喺我江哥哥嗰度。最識川哥拍緊戲啦，如果唔係實幫到我哋嘅。啊！電視台咪有條報料熱線嘅，打電話去城市追逼，佢一定嚟訪問㗎。咪咪係子豪嘅老婆啊，佢臨走咪咪都幫過佢㗎。咪咪你同佢講下，或者佢肯聽啦。佢啲嘢咧，你唔使同我講，我唔想再聽。又會咁嘅，一時為佢做賊刀仔，一時咧又毫不關心。個電話咧，可能係阿南地打嚟嘅，電話去邊啊？係咯，喺度啊，喺度。喂，好啊，我係 Jack 嚟，有子豪同阿敏嘅消息啊。嚇！明明未出月㗎，點解報案個姑娘又話要接生嘅咧？或者胎氣動咗咯，咁咪早啲咯，係。阿林放心啦，我諗子豪同得佢阿敏去睇醫生嘅，都唔會全心害佢啩。阿姑啊，無論點都好，子豪都會記得有個阿媽等緊佢翻嚟嘅，佢唔會亂嚟嘅，唔使咁擔心嘅。媽，有啲唔係幾好預兆啊！冇亂講嘢啦，唔好咁擔心啦，大家唔好咁擔心啦。交贖金嗰件事咧，咪已經揞住唔俾警察知嘅？點解而家係警察通知我哋㗎？係護士報警嘅，個護士見到阿子豪捉咗阿敏入醫務所，唔知話佢哋做啲乜嘢啊？入診所會唔會學台灣嗰個中心犯去整容咁啊？整完容啊，殺人滅口啊！嘿，查！開快啲啊，立新哥唔該。快少少啊！如果阿敏有咩事，我都唔知點同佢阿媽交代。家姐，你唔好嚇我啦！醫務所嘅情況點啊？BB 出世啦，恭喜你哋啊，係仔嚟嘅。小明，係個仔嚟嘅。係個仔嚟㗎，好似你㗎，你睇下。係咪傷口仲好痛啊？子豪，你走啦！我哋而家驚動咗其他人，警察好快到啦，你走。我唔知走到去邊。如果我諗住俾個神秘味抱一抱，諗住執翻1000幾百萬，
我諗唔到佢真係會中意咗我，我以為佢玩完就會劈我噶啦。同埋我知你係一個死纏爛打嘅人，你唔會變心，你一定會等我。但我發夢都估唔到，你真係會中意我。我更加諗唔到會生咗個亞男出嚟，而你會變心中意佢。之後唔好再講啦，你對我嘅傷害已經好夠啦。小妹，對唔住。我同嗰日諗唔到，佢可以帶俾你開心，而我只係帶俾你一堆堆眼淚。之後，你快啲走啊！你走唔甩㗎，你走啊！走啊！追住佢哋差佬。點啊？不如你自首啊！無論幾錯，都可以有從頭嚟過嘅一日㗎。俾自己坐監。就算走唔甩，你都有容姨、李愛瓊、明明同蛋蛋啊嘛，佢哋係你最親嘅人嚟㗎。許 Sir， 而家點啊？點啊？根據伙計講，石敏同李朝豪喺上邊，個孕婦係早產，不過母子平安。哦。嗰個我孫嚟㗎，你幾大都要救佢啊！許 Sir， 你最緊要救我老婆同我仔啊！你放心，我啲伙計已經封鎖晒㗎啦，李朝豪一定走唔甩。阿蘭，鎮定啲啦。唉，算啦，乜咁多差人揸住晒啲槍嘅？佢哋係咪想殺阿子豪啊？容姨，唔好亂咁諗嘢啦。係咯，江哥哥都冇收阿敏姐姐同埋 BB 唔會有事㗎。係咯，冇事㗎。李朝豪，你俾我哋重用包圍啊！你千祈唔好傷個女人同個 BB， 放低武器出嚟同我。七Sir啊，我係子豪阿媽，有冇唔可以俾我同佢講幾句啊？唔該你阿 Sir。子豪，我係阿媽，我嚟咗啦。
嚟自首啦！阿小妹同個 B B 係無辜㗎，你俾我。子豪啊，大姐啊，你自首啦！你今次走得啦，唔通你以後都匿埋咩？子豪，你自首啦！阿豪啊，我喺呢度個個希望你有回頭嘅一日㗎。好。子豪，不如你投降啦！你唔想我同 B B 有事，送我哋嚟呢度，法官可能會輕判咩？輕判？咁即係做幾耐？10年，定係20年？小明，識我咁耐，你話我會坐監？必懂。之後，小明，你老實答我。冇鬼阿男嘅出現，會等我嗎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呢世人最開心嘅時間，就係同你喺大學一齊踩單車，一齊喺圖書館嘅時候。點解人都失去咗？先知道自己咁嘅幸福。同我媽講，佢原諒我不孝。同我傾講，我下世有個似佢咁好嘅妹。同美美講，叫佢揾老公，大嗌識人。同蛋蛋講，冇好似老豆咁。之後，你唔好做傻事啊！你唔好亂諗啊！你仲有條好長嘅路要行㗎。之後。你會記得我？之後冇。你應承我再衰，你記住我。之後翻埋嚟，我會翻埋嚟。之後。
原來人生最大嘅勇氣唔係去死，而係點樣繼續生存落去。子豪啊，子豪！我冇呢個勇氣。子豪！我只係個懦夫嚟嘅啫。我衰仔嚟啦！你幾多蚊啊？你哋唔好逼我啊！佢成日同個 BB 喺我手裏邊，最多大家同歸於盡嘅啫。你想點啊？你真嗰係我啫，你放咗佢兩個，我做你人質啊！準備車，唔係嘅話，我連仔帶乸都殺埋。你聽阿媽一次話，你投降啦！子豪，你自己都有老婆同仔，你諗下冇咗佢哋，你會點啊？子豪，係咯，子豪，有慳轉噶，我坐監啦，我多日頭嚟過，你都得噶。好，子豪，講得啦，最緊要保住個 BB 先，非必要先唔好開槍。子豪啊，你放低個 BB 先啦，咁樣個 BB 好危險啊！係啊，我大事都有商量啊。你想要幾多錢？你講啊！係你講啦，唔使講咁多。我數3聲，唔應承我嘅話，我先生個 BB。我要同上嚟商量下先。1、2，冇啊，俾佢啦。喂阿南，我要你一世都輸俾我。送俾你嘅結婚禮物，係一條頸鏈同埋一隻戒指嚟嘅，係你第一次同埋最後一次送俾我嘅禮物。我祝你嘅婚姻好似呢份禮物咁，有始有終。